人一生嘅時間長長短短啦，唔係我哋自己決定嘅，但係幾時嚟都唔知嘅，所以我哋要珍惜眼前人咯，即係愛人啊、朋友啊、仔女啊咁樣，所以都有啲嘢講出嚟嘅。咁啊，希望大家睇佢哋節目咧，真係勝㗎。因為我哋啲年紀都唔少㗎啦，咁其實咧就係話好多人都會認為，咁你哋應該會諗下，冇乜幾多個將來嘅事啦。其實唔係嘅，我哋仲有好多個將來喺度，但係問題就係我哋永遠唔知道上天有啲乜嘢安排俾我哋。所以我好認同一句説話，就係我哋要珍惜目前我哋將今日可以做嘅嘢盡量去做。尤其是我哋去到呢個年紀，我哋唔需要再顧忌話我哋要唔好做啲乜嘢啊！其實調翻轉頭，我哋而家應該係我哋要諗下我哋點樣去盡量繼續好珍惜咁要運用我哋每一日每一天。如果你哋記得個劇情入邊咧，其實我係嬲咗佢10幾年嘅我係懷疑佢曾經係有婚外情嘅。咁但係咧就係一路咧都冇溝通，一路咧都喺度個心入邊咧就係好嬲好嬲咁直至到最後咧就即係有一個好坦誠嘅一個大家係即係將呢件事講出嚟。咁我覺得即係其實喺社會入邊有好多嘢咧，好多夫妻啦，可能好多嘢咧都未係可以好坦白咁樣去講出自己心入面嘅一啲嘅即係諗法啊或者感受。咁喺呢一度咧就我覺得呢度好咯。即係我都幾神奇啊！即係我自己本身都我記得之前咧我喺 CY 做過 intern 嘅，佢哋咧2年前出咗一個叫 Shine Movie 嘅微電影，係啦。咁我哋嗰陣時都係啲即係前後左右幫下手咁啦。我哋出邊有個攤檔嘅，入邊有啲 MC 啦。但係而家就好似我自己都參加咗入邊啦，所以都係另一個體驗嚟嘅。我覺得都幾神奇啊，因為冇諗過會同埋一份啊嘛。個感受咧就係即係希望每時每一刻都知道自己究竟想點咯，唔好等死先知道自己想點咯。我哋琴日咧就同一班中學生咧去分享一下關於佢哋自己想做啲咩，想分享啲咩。但係咧我發覺咧佢哋有一個中心點，都係希望同家人同身邊嘅人咧可以用愛同埋誠懇去互相相處。咁我都希望我哋真係唔係等到死先至知道要去愛人或者珍惜人，而係幾時都知道可以真誠去愛、真誠去感受、原諒、寬恕，大家可以好好地相處。我得着就係我覺得，即係原來同屋企人嗰個關係係要即係一定要建立咯，因為原來係可以即係原生家庭可以好大影響啊。我其實係一個門外漢嚟嘅，咁但係我喺裏邊咧，我感受到哇！嗰啲話劇發燒友真係好犀利㗎，做得咧又似喎，同埋咧不停咁樣跟住阿導演話點樣又做點樣咁犀利㗎。即係譬如果你離流嘅時候，你覺得你應該點樣？你會落地嘅想呢度？唔緊要㗎，唔緊要嘅。我都係用翻最後嘅説話。死神眼嗰邊有得佢啦。其實我盡力嘅做好我身前要做嘅嘢。我覺得咧，我最邊個信息就係、是、你做幾多嘢咧，就決定咗你將來會去邊。自己將來係咩感覺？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我係盡力做好我嘢咧，能夠做到死前無憾咧，我覺得去邊度都唔重要嘅。咁我嗰度咧，其實可能天堂同地獄係一個主觀嘅感受，即係你覺得嗰個地方好慘嘅時候，你就嚟。如果你成日都好開心走咧，嗰個開心真係得。啲人個女啦，咁我叫思琪啦，我覺得首先好多謝大家真係好捧場啦，大家抽個即係個夜晚嚟咧嚟睇阿爸呢套嘅作品啦，同埋都好多謝各位演員啦，都好用心好落力去拍完成呢個嘅電影嘅係啦。其實每個年齡咧都係一早都要去會我哋做反省啦，或者我哋教訓啦。
咁其實喺我哋生活裏面一個禮儀裏面，每一個節奏裏面，我哋都會係透過天主喺裏面帶我哋喺每日嘅完成咗之後交託俾佢，然後咧就去反映翻我咩做得好啊，或者做得唔好啊。咁第日係咪要修補啊，或者做翻一啲嘢？咁樣可能就早啲做咧係更加好嘅。咁當初William 到你份揾幫手嗰時，其實呢樣都係自己至愛嘅嘢嘅。雖則話呢啲小角色咁樣，其實佢真係佢可以點咗佢一條火咯，可以發亮咯，唔講係真係雖然就冇乜點演過，但係一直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呢樣係一個好幸福嘅事。你下次你真係唔好再試下揾我做幕後，我都想試下做我主角。我咧係中意睇戲咁樣，我有時見到啲角色咁樣，又唔好話似，但係都想去演咯。咁希望你話下次有機會啦，你試下揾我咁啊，將來有一個位就係，因為佢講到好似佢講到十惡不赦咁啊，即係講到嗰個主角咁樣，即係話你做盡衰嘢咁，跟住我心諗，咦佢有幾衰咧？其實跟住又冇殺人放火，冇即係係咯嗰啲咁樣，但係咧我就喺度諗翻，其實可能都唔使話即係去到好衰啊，要殺人放火啊嗰啲位咯，即係其實可能嗰啲唔同屋企人溝通啊，又或者即係冇同下屬好好咁樣去即係對待佢哋啊。咁其實可能呢啲位看似好似冇乜嘢，或者我自己反思翻都係可能都冇話啲乜嘢好嚴重嘅罪行做過，但係咧呢啲咁樣好微細嘅嘢咧，其實都可能係好阻礙到我去愛人，或者好阻礙到我同天主嘅關係。即係所以我覺得其實好大嘅反思嘅，即係可能大部分在座嘅都唔會話即係犯啲咩大錯啦，但係可能呢啲位都好好嘅提醒，即係就算係好似微不足道嘅嘢，但係其實個影響可以好深遠咁樣。但係調翻轉，如果即係將呢啲即係好微不足道嘅嘢都改善咗咧，但係嗰個影響又好大喎，即係可以各方面嘅關係都好。咁所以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反思。